咧就係 Dushanbe 嘅國際機場啦，亦都係一個好普通、好簡單嘅一個機場啫。咁我哋已經終於嚟到呢個塔吉克嘅首都啦，杜尚別啦。嗱，大家嚟到呢一個咧就叫希爾沙城堡啦，即係原來呢個城堡咧係可以追溯到2500年前，即係公元前嘅時候。咁但係咧呢個城堡其實咧就經歷過好多唔同嘅王朝，同埋好多唔同嘅朝代啊嘅建造同埋拆毀啊。尤其是喺呢個公元前500年啊嗰陣時咧，阿契美尼德啊王朝啦，咁嗰陣時咧呢個地方仲要係佢哋嘅定居點嚟。係啦，咁佢之後咧就經歷過好多唔同嘅皇帝啊，同埋統治者咧，咁樣咧就係有來啊去啊咁樣啦。咁佢亦都咧由蒙古人啊到阿拉伯人啊，甚至到亞歷山大大帝咧，都曾經攻佔過呢個地方。哇！呢度行上去都幾係嘢嚟喎，有一條好斜嘅斜路上去山嗰個山上面嗰度咧，咁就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一個 view of 呢一個嘅城堡嚇。咁其實係啦，周圍係俾個城牆咁樣圍繞住啦。我哋喺高上面咧，高嘅頂上面咧，又望到呢一個景啦。咁而家係更加清楚呢一個成個城堡嘅建築係點樣。哇！同埋周圍嘅風景咧，其實都好靚。你見到周圍好多山啊，好多田啊咁樣。嗱，沿住啲樓梯落咧都要小心，因為咧佢呢度周圍冇欄杆㗎。係啦，咁都要好小心翼翼咁樣行翻落去。So you local Tajik? Yeah. Okay, good. Great, yeah. So you are from Dushanbe? Yeah. Now we live in Seoul. Oh, you live in this village. Our village. Oh, nice. Really beautiful. Yeah. Especially this place. Welcome to Seoul. Thank you so much. 喺呢個希爾山城堡附近咧，都有好多呢啲嘅伊斯蘭建築啦。咁其實呢一座咧，都係佢哋嘅一啲嘅神學院。喺以前伊斯蘭裏邊啦，咁神學院其實唔係真係讀神學嘅地方，其實就係好似以前嘅學校咁樣，或者我哋叫寄宿學校啦。裏邊除咗要讀《可蘭經》之外咧，咁佢哋亦都要去讀下唔同嘅一啲嘅subject 嘅喎，嚇，即係例如先天文學啊、數學啊、物理地理咁樣，佢哋都要全部都要讀嘅。Thank you， 係，Salam alaikum。好，咁每一間房間咧，其實都係以前嗰啲嘅叫宿舍嚇，可能好多嗰啲係以前啲學生住嗰啲地方啦。其實呢個咧就叫做駱駝商旅，係啦。咁其實咩嚟嘅駱駝商旅？咁以前絲綢之路啦，咁呢啲啊，你知道啲人係佢哋啲商人咧，係全部係騎駱駝噶嘛，係啦。咁佢哋嚟到每一個地方之後咧，佢哋都要揾個地方嚟休息噶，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要揾個地方要泊啲駱駝啦，即係好似我哋嘅停車場咁樣啦，個車要泊車㗎係嘛。咁但係佢哋以前個絲綢之路嘅時代咧，佢哋啲駱駝就要泊。咁泊完之後點啊？咁佢嗰啲人要住酒店係咪啊？就要揾地方住係啦，咁呢啲地方就啱晒啦。呢啲佢叫駱駝商旅啦，就係俾嗰啲人咧嚟到個地方嗰時咧，就可以有地方住啦，亦都可以有地方去泊佢哋嗰隻嘅駱駝。好，我哋嚟到呢間中國餐館，就叫做華啦，一個字啫，華。係啦，咁我哋嗰個接待嘅朋友講咧，佢話呢間其實幾好食，同埋幾出名嘅。好，我哋而家就上去啦。咁而家就行上去啦。都幾好啊，開唔到嘅。OK， 好啊。Okay, I think they have come already.
喺邊啊？係咪嚟咗你哋？哎呀，得10%點。好，呢度咧就係叫做古董博物館啊！佢喺伊斯蘭未曾傳入呢度之前咧，咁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多元化嘅宗教啊嘛。咁其中佛教都係佢哋其中之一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睇中亞唯一一個嘅臥佛。啊，呢個應該就係嗰個臥佛啦。哇！哇！呢一座靚啊！咁佢呢個臥佛咧，嗱佢就話佢發掘嗰陣時咧，其實已經係散晒。咁佢呢度砌翻出嚟嘅。咁另外有一橛咧，佢就係另外做出嚟嘅，因為佢阿佛祖啦，咁佢去到天堂嗰陣時，咁佢就瞓喺度好安詳嗰個感覺。好開心啊！我哋終於可以睇到中亞唯一一座嘅臥佛，就喺塔吉克呢一度。杜山比首都裏面最靚嘅公園啦，叫做魯達基公園啊 （Ludaki Square）。係啦，咁有一個名叫做 Ludaki 咧，咁其實佢係一個波斯嘅詩人啊。咁佢所作嗰啲詩咧，就影響到呢度好多嘅民生啊，影響到好多呢度嘅文化。咁所以佢已經係一個嘅可以叫英雄咁樣嘅位置。係啦，咁我哋行到前面咧，就係佢個像啦。其實喺中亞地方咧，好多時佢哋都好尊敬一啲嘅詩人嘅哈薩克。咁佢哋有個詩人叫阿拜啊，係啦，佢又係作嗰啲詩又好影響佢哋嗰個嘅文化。咁啲人咧就封佢成為一個英雄嘅位置啦。係啦，咁呢度咧塔吉克咧就係阿魯達基先生啦，就係佢啦，魯達基。咁而家佢又有一個銅像啦，咁亦都影到一啲好靚嘅裝飾咁樣去陪襯住佢。咁我哋嚟到前邊呢度啦，呢一座咧應該就係總統宮啦，即係佢哋所謂嘅白宮啦。就連佢嗰個建築嘅風格，其實都係同美國白宮好相似。呢度有一支咧，就係塔什干嘅旗杆，但係呢支曾經係10幾年前係全世界最大嘅旗嚟嘅，嚇。咁但係而家咁跟住啦，啲國家個個都喺度想起一支大過佢嘅，大過佢啦。佢而家只不過係全世界第5大嘅旗啫。所謂塔地下水，telecommunication。OK， 呢一座就係通訊局所謂嘅，咁有總統嘅像喺度。呢度有啲似土庫曼嘅感覺，土庫曼又係周圍都係好多總統嘅像嘅，係啊。嗱，呢一個咧就叫 Ismail Somoni 啦，索莫里啊。索莫尼又係另外一個嘅英雄啦，佢連塔吉克嗰個貨幣叫做 Somoni， 其實都係由佢哋命名。咁呢度有2隻嘅石獅子喺度啦，然之後呢個金環啦。咁我哋咧就需要去買啲水過去帕米爾，因為嗰度比資源比較缺乏，而且咧喺首都杜尚別呢度買咧係比較平啲。咁呢個方便啦，因為你去到帕米爾高山地方咧，所有嘢咧，除咗資源缺乏之外咧，其實都係好貴嘅。
嘅杜尚貝。拜拜杜尚貝。拜拜杜尚貝。我頭先嗰個就係離開杜尚貝嘅機場。我哋而家就經過一條隧道啦。咁呢條隧道咧就係長大概7公里左右啦。咁佢就經過一個山口叫楚麥實，就楚麥實山口。咁就呢條隧道好緊要，因為佢係由首都杜尚別啦，就一直就通到落去塔吉克嘅南部，係啦，咁就可以連接到南部嘅交通啦。我哋如果呢條隧道之前咧，咁嗰啲車就要經過一個山口，就轉好多彎。呢條隧道就縮短咗。由首都杜尚別落到去南部嘅啲交通。呢個鎮咧叫 Nurak， 我哋啱啱經過咗。我哋而家前往咧就係呢個叫Nurak 水庫啦。隧道啊，係咯。呢度咧就係喺魯洛克啦嘅一個嘅市集。係啦，呢度係魯洛克嘅市集啦。大家知唔知道呢啲係咩嚟？呢係嗰啲叫娛樂波啊，即係娛樂球啊。係啦，好多乾果嗰啲嘢賣啦，咁樣啦。咁呢啲都係花生啊咁樣啦。佢呢啲係用羊奶嚟去做嘅，聞到一陣少少嘅騷味添。邊啲係？呢啲全部都係。全部都係羊。係啦，原本應該係羊奶做嘅，係啦，羊奶或者駱駝奶啦。呢個應該係羊奶，係啦，做嘅呢啲娛樂波咯。係啊。Can you say？ Oh. 你好。你好。Hello. My name is Ruxona Bugo. My name is Madina. Madina. My name is Madina. No, Madina. Nice meeting you. Hi, sir. Okay. Medina. Medina. Okay, спасибо. Okay, спасибо. Spasiba. Спасибо. Thank you. Bye, bye, bye. 拜拜。嚟到呢度咧，有好多人同我哋講你好你好，即係講完最近咧好多中國嘅公司喺度起咗好多建設啦，咁所以其實佢哋一見到我哋，其實第一句就同我哋講係你好你好。呢個就係一個湖啊，叫做魯洛克湖啊 ，Nurak 啊 ，Nurak Reservoir。咁我哋去呢個帕米爾嘅路程裏邊，第一個見到嘅景點啊，一個風景嘅地方。咁佢喺好遠嗰度咧，就起多個堤壩嘅。咁個堤壩就係1980年起嘅。咁呢度其實係主要係供水力發電嘅地方。咁呢個國家其實佢嘅電嘅資源比較少啦，咁所以水力發電對於佢嚟講係好重要嘅。而家咪我哋而家嚟呢度食 lunch 食午餐啊！呢度原來佢自己都有間酒店嚟嘅呢度。哇！我出邊而家好熱啊，即係同朝頭早嗰個天氣咧係爭好遠。呢度冷氣啦。Okay. OK。好 show。我哋繼續行程。頭先我哋經過一個叫 checkpoint 叫做我哋要俾護照俾佢睇嘅。我哋咧到呢一個叫做 GBAO 地區嘅，叫標加堡嘅，中文叫加堡地區嘅。呢區係叫做塔吉克嘅一個自治區嚟嘅。咁就主要係
成個帕米爾高原嘅地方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喺接近呢個嘅阿富汗塔吉克邊界度啦。嗱，咁呢條河咧就分隔開塔吉克同埋阿富汗之間嘅邊境。係啦，呢度好特別啊！而家就好曬，不過就我哋就會沿住條河一直係咁跟住阿富汗同埋塔吉克邊境嗰度咧，就一路係咁前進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啦。好啦，我一望過對面咧，就隔河對面啦，就係屬於阿富汗嘅地方啦。咁你見到嗰啲屋咧，同塔吉克嗰邊都已經好唔同。咁呢度我哋就會沿呢條河啦，呢條就係 Panch River 啦。咁就一直係咁分隔開塔吉克同埋阿富汗邊境。Tajikistan。係啊 ，Tajikistan、Afghanistan。我哋影相係咪呢個 ？This one。係啦，呢度又係其中一個嘅阿富汗塔吉克口岸啦。大家見到呢條河，其實就係分隔開塔吉克同阿富汗啦。我而家影緊呢座山，其實已經係影緊阿富汗嘅風景嚟。可能見到遠處咧，仲有支旗喺度。嗱，我唔知呢度睇唔睇到。相信嗰支白旗咧，就係塔利班嘅阿富汗塔利班政府嘅一支旗。呢度已經望緊係阿富汗嗰邊，睇緊阿富汗嗰邊嗰條路啦，同我哋塔吉克呢邊嘅路，真係有好大分別。
哋而家就係繼續影緊阿富汗嗰邊。你見到嗰啲屋其實都唔差，頭先都見到有啲 clinic 啊，有啲學校啊，即係其實都好似幾新起嘅。嗱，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小鎮啦，就叫做卡拉奇姆。呢個就係入到嚟呢個嘅加布自治州嘅第一個城鎮。係啦，頭先我哋經過一啲嘅地方咧，都起得幾靚㗎，其實。咁我哋望到對面嗰啲山，其實就係阿富汗嚟㗎啦。其實 exactly 就係喺呢個阿富汗嘅邊界隔離嘅。我哋今晚咧就會住呢間酒店叫 Continental Hotel。呢個係一個幾細小嘅一個城鎮。咁我而家咧就行去食晚餐啦。咁即係其實一條街咁已經可以行到去間餐廳㗎啦。